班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詩歌係《遇見神》，有請崔嘉如同學為我哋伴奏。相信大家都可以擁有一個更加美滿
最後希望可以同大家再唱多一次，識唱嘅或者中意軒公嘅朋友仔都可以一齊唱。我哋一齊低頭同心禱告。親愛的天父，我哋感謝你俾我哋有機會認識你，希望你賜給我哋有一顆感恩嘅心，俾我哋可以珍惜生活中嘅每一日，並以盼望嘅心情嚟迎接每一日到來。願我哋人生充滿希望。以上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名求，阿門。我哋嘅詩歌分享就到此為止，多謝大家。